喂喂喂，係你好，點稱呼呢？我叫阿珍啊，你記唔記得我啊？你講多少少不如？之前咧有打過俾你嘅，咁就我係喺英國嗰邊，咁就之前同你講話我係做老師嘅，揾唔到工，機緣巧合之下咧，我就決定重新讀書，重新再讀嗰個學位，咁就可以問政府借錢咁樣啦。呢個就唔係個主要嘅問題嚟嘅，咁就主要嘅問題係我個先生，佢其實仲核突過啱啱嗰位屙屎嗰位師兄，我想講，因為其實我後尾同佢真係結咗婚之後，我先知道佢有亞氏保加症。咁後尾佢啲行為就開始有少少奇怪嘅，咁就後尾越嚟越嚴重咁樣啦。佢係直頭有啲水樽咧急咗之後咧，佢直頭屙尿落去。咁我就覺得哇，點解明明有廁所唔去，要去屙落啲樽度咧？咁我就費事同佢拗，因為佢會同我講話啊，因為我唔想夜晚嘈醒你。但其實佢日頭起身都係會咁樣做。咁跟住有時候會有，即係佢會企喺度諗嘢諗成2個鐘，唔知喺度諗乜嘢。我同佢講嘢，佢係唔應我啊。咁變咗我唔知點樣同佢溝通。跟住其實佢阿媽咧，我有問過佢阿媽，我話咦，其實你個仔係咪有自閉症？跟住佢阿媽話唔係。咁其實我覺得佢阿媽係呃我嘅。咁嗰陣時佢阿爸阿媽過嚟探佢嘅時候咧，佢阿爸阿媽好似表現都好似都不解，覺得點解佢啲動作咁奇怪，即係例如去超市，佢又企咗喺度諗嘢，咁跟住阿爸係擁佢，佢話你企喺度做乜嘢啊？你行啦咁樣。咁呢啲積累落嚟，咁我覺得愛嘅話咧，咁其實冇所謂。咁直至到前2日，我見到佢玩啦交友 app，我唔係特登抄佢電話，係佢咁啱一碌喺個電話有所有 app 嘅時候俾我見到。咁其實我知道唔係第一次啦，咁佢即刻縮，咁我就覺得哇，即係我話我其實已經你唔係第一次嘅，即係我覺得夠啦，其實真係夠啦。跟住之後佢想同我拗，咁跟住之後其實最勁嘅一次係其實喺3年前咧，佢有一次飲醉咗，返到屋企啦，佢就打咗我，打到我隻眼瘀晒，咁我又報咗警嘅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因為其實我係嚟緊11月就申請永居啊，咁我又唔想影響佢。跟住佢阿媽嗰陣時又喊叫我唔好追究，咁我又要驚俾律師費，咁我最後係同警察講話冇追究到嘅。而家其實好明顯一個答案就係我應該要走。咁問題就係錢嘅問題。咁因為而家我由頭讀過書，雖然我學費係唔使錢啦，咁今年嘅生活費呢都係我屋企人 support 住我，咁我下一年可以借大學嘅貸款就可以 cover 咗個生活費，即係學費、生活費都可以借讀嘅。咁問題係今一年直到下年9月呢，我而家就糾結緊，其實我應該點樣好呢？因為我而家同佢夾租呢，全部嘢隨意嘅話，圍翻港幣3500到啦，你要。咁但係如果我搬出去住嘅話呢，咁其實租一間屋都起碼都要6000港幣，仲要包水電煤啊、稅啊，所有嘢。我屋企人一個月就俾9500到我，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少少唔知點樣算啊，所以我就想打電話嚟問大家可以點樣做咯。唔係，等陣先，你冇任何積蓄㗎？因為我之前有架車嘅，因為我諗住有份工嘛，咁嗰架車要供到，其實下個禮拜我就賣咗佢啦，咁所以預算上係出咗啲問題，因為嗰陣時冇諗住冇咗份工，咁所以就變咗咁樣。我屌啊！阿珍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同你差唔多其實。三頭啊？係啊。哇！就咁聽落，要處理嘅問題其實都係哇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而家同你個老公係點樣？係咩關係㗎？而家去到呢一刻係。我尋日就撳咗離婚，但係佢未俾通知嘅，因為政府批咗啦，咁就佢就會俾通知嘅。咁呢2日嗌完交之後，我就冇再同佢講嘢。咁佢都可能會用一種鴕鳥政策嘅，就係當冇事發生，會繼續同我講嘢，就係會喺度賭我，你都冇錢走㗎啦，都會當冇事發生。佢又繼續玩佢嘅交友 app，即係會所有事都好似平時咁樣繼續發生，即係佢冇諗住我會走咁樣咯。唔係走嘅話，你唯一出路就係返香港㗎咋？你有冇諗過呢樣？咁又冇
誇張吧，因為唔係咁而家你喺嗰邊，假設真係嚟啦，有啲咩係值得留戀㗎？你嗰邊工又揾唔到啦。因為其實我翻到嚟都未必會揾到吧，即係呢樣嘢我都有諗過，因為而家教育行業係一個夕陽行業，所以我會覺得如果我讀咗呢個學位之後，因為我可以借錢啊嘛，咁就完全可以成件事變晒咯。咁即係要頂多陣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。頂多陣嘅話，即係你唯一而家依靠到就係繼續嗰個男人嘅啫。其實我屋企即係個9500係我屋企人俾嘅，咁就唔關佢事。咁但係純粹有佢喺度就隨意啲嘢就冇咁金咯。咁你話嗰啲咩供完部車啊，或者係政府嗰啲貸款啊，幾時可以攞到啊？嗰啲錢？架車我買咗，咁因為我本身仲有一忽未供嘅，所以其實最後我都係攞翻5000零到啦。你話貸款就會係下一年9月先會攞到。part time 都揾唔到啊？揾唔到啊！我連即係前台都揾過，跟住之後係人哋有啲比你更強嘅背景咯，我完全唔知講咩好。咁你而家呢？你而家係有嗰邊嘅永久居留權未㗎？仲有半年申請。仲有半年就可以申請啊，係因為佢夠5年啊嘛，咁咪夠5年可以申請。咁申請幾耐呢？又要如果我加快嘅話，5日就 OK 咯。你都想係攞到個永久居留權咁樣嘅，係咪？係。嗱，我自己就咁聽落啦。我覺得呢一刻你仲喺外國生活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我自己啊，聽落你連基本自己喺嗰邊生存嘅能力係冇嘅。而實際上，你去到呢一刻係仍然係依賴緊屋企人嘅經濟支援嘅情況下，講真，你冇諗過翻嚟嘅，認真冇諗，因為我之前有講過話，我屋企人令到我好抑鬱啊，捱到下一年攞到貸款，我就可以自由身啊嘛。咁不如咁啦，你反正而家都係問屋企人攞錢噶啦，你一鳩問佢攞多少少啦。你有貸款嘅時候，你有能力可以俾翻佢哋噶啦嘛。你反正其實都係嘅，你而家都係要靠屋企人啊。好老實講，呢一刻啦，冇辦法地，你身邊嘅任何嘅支援嘅網絡係冇噶。你而家係真點單打獨鬥嘅，你反正都係一路問屋企人攞錢噶啦。咁你不如一鳩攞多少少，可以真係搞掂咗自己先。然之後咁你話出年啦有貸款啦嘛 ，OK， 咁嗰啲貸款我唔知道要幾耐後幾多年後可能有個好 flexible 嘅時間俾你去慢慢還嘅 ，OK， 咁到時可能攞咗一部分嘅貸款還翻俾屋企人先咯。係，因為都唔知點，因為其實佢都係依賴緊屋企人，其實我哋兩個都係好似困獸鬥咁樣。唔係講真，你兩條女鬥女嘅啫，而家其實衰啲講啦，兩條真係女鬥女嘅。你仲要同我講話咩？結咗婚先知佢有亞氏保加症。你同佢結婚之前相處咗幾耐啊？1年到啦。你1年你完全你意識唔到呢樣嘢，你唔撚係結咗婚先有噶嘛？亞氏保加症係嘛？我知道，但係真係察覺唔到，我唔知點解，即係見佢同我屋企人講嘢好似好正常咁樣，因為佢係高功能自閉症，佢唔係嗰種普通嘅自閉症啊嘛。講真啊，我完全係理解唔到啊！即係嗰個事情點解會變成咁？你話相處咗1年 ，OK，keep 住有拍拖，keep 住有見面，你會唔撚知呢條友有亞氏保加症？你知唔知嗰陣時候，我結婚嗰陣時候，我啲同事話察覺到佢有問題，但係佢話唔好意思同我講咯。跟住我話吓，即係人都察覺到，係你唔知啫，咁樣啊？佢話唔好意思同我講咯。跟住我話吓，我都後尾事後先察覺到，因為佢阿媽話冇啊嘛，佢阿媽係咁話吓。冇啊，冇事啊，冇問題。咁我又信咗佢阿媽。你本身你係咪都有啲障礙㗎？其實我認真問你，認知方面。我有，我係排緊期去做呢個躁鬱症嗰個測試。躁鬱症其他呢？認知障礙上面呢？應該冇啩。有啲嘢呢，好老實講啦，根本就由頭到尾都知，一路都知。係咪唔講就以為冇？其實一路都知。而家都去到呢個地步，我都唔係去到呢個地步，係點解去到呢個地步啊？真就係所有嘢，你視而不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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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到呢一刻，即係全部都爆撚晒啦！唉，真係冇辦法啦，我真係冇得再隻眼開隻眼閉啦，係咪？搞到自己又俾人打，之後又好似慢慢開始唉撲街，都唔係嗰個愛啦，講真，根本就係喺度受苦啊！我會形容係受罪啊！
其實我屋企人有叫我翻去嘅，咁但係你又唔聽咯，又係你又唔聽咯，就係點解唔聽啊？就係即係因為堅持喺嗰度係做乜？因為對我嚟講，翻嚟嘅話，嗰個職場環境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對我嚟講係大壓力嘅。即係我自己都有衡量過留低好啊，定係翻嚟好，因為好壓抑嘅對我嚟講，嗰個環境嗰個好快，嗰個比較嗰個勢利心態係令我都會有壓力，所以我寧願喺呢度好似好慘咁樣，都有諗過，即係唔係話太想翻就係咁解啊。而實際上，你喺呢邊有啲咩係唔放棄得㗎？對我嚟講，讀呢一個學位係對我嚟講係重生嘅機會咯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行業將會係截然不同，同埋真係唔會好似教育咁樣夕陽行業，即係對我嚟講係有希望，所以點解我就賴死唔走？你嗰個 degree 讀多幾多年啊3年。 ？3年，咁然之後有信心3年之後會唔同係咪？嗯，而你覺得翻嚟只會更差係咪？係。留喺度讀3年，呢3年父母係冇咩經濟壓力嘅？冇嘅。冇嘅。簡單啲講，呢3年你搞掂自己就得啦，係咪？顧掂自己就得啦，係咪？係。咁如果你覺得呢3年你顧得掂自己嘅，咁當然啦，至少呢一刻係冇收入啦，亦都係要靠父母多一段時間。但係你覺得3年後係可以回報翻佢哋嘅，係咪？係。就只能夠係咁噶啦。你好好地讀啦。你呢段期間即係直至到去到可以借到貸款、借到學資嘅呢段期間，你可能係問你老豆老母攞定多少少，同佢講呢段期間會比較難捱。如果佢哋諒解你嘅話，我相信即係佢哋都會俾嘅，都唔會睇住你死嘅。你要回報到佢哋啊，知唔知啊？絕對會，絕對。你要回報到佢哋啊，就咁啦。你呢段期間係會好難捱噶啦。問定老豆老母，如果佢哋體諒你嘅、錫你嘅，攞定多少少啦。同佢講，我已經係有學位收咗我噶啦。OK，我對即係畢咗業之後有信心，你都要俾佢哋知道其實你做緊啲乜，你要俾佢哋知道你唔翻嚟嘅原因，你要俾佢哋知道你而家係喺嗰邊為咗啲乜奮鬥緊，同埋你要俾佢哋知道你係相信呢一個學科呢一個學位係有希望嘅，知唔知啊？好嘅，好啊，唔該晒你。拜拜。攰㗎，係攰，係唔容易㗎。實際上我哋可以點啫？佢認為呢個決定係 good 嘅，就係 good 㗎啦。只要佢認為呢個決定係 good 嘅，佢作咗呢個決定，就係呢個決定。因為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幫佢分析 ，OK？ 你可以點做？咁樣做你會失去啲乜？你唔咁樣做你會失去啲乜？實際上係可能每個人面對好多唔同嘅壓力嘅，每個人係面對緊好多佢自己先知道嘅情況。咁當然啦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依賴父母長大嘅，係嘅，呢個我哋係冇辦法係去反駁㗎。但係每個人依賴父母嘅年齡依賴到幾長，我哋控制唔到嘅。可能好早就有人出生，有人16歲就出生自己搞掂，有人去到30歲都仲喺屋企唔出街嘅，係有㗎，係咩人都有㗎。而實際上會唔會覺得喂，屌你30X歲？好奇怪，我仲靠父母，唔係奇怪噶，我哋唔需要覺得奇怪，而實際上係總有人係去到一定嘅年紀，仍然係依賴緊父母，依賴緊政府，但係冇辦法嘅，只要佢哋相信佢哋終有一下可以回報到，咁就 OK 嘅。